非常之和平嘅方式嚟到悼念六四。所以嗰日我哋呼籲大家遍地開花，喺各個地方可以去到公眾嘅地方嚟到呢係悼念，保持住社交距離，亦都唔係一定需要嚟到維園。嚟到維園都應該企開一啲每個群組唔好超過8個人，每個群組之間保持1.5米嘅社交距離。而最緊一樣嘢嚟到係各個人自己嘅悼念。我哋支聯會嗰個群組都係唔會多過8個人，我哋會有啲悼念活動係即時上網，我哋會有宣言，會有誓詞，會有呢個悼詞，會有嘉賓，會有啲朋友嚟到演講，即係網上高，包括天安門母親，我哋都會有第二啲嘅悼念嘅行動，會有默哀，但係全部係線上嘅聯繫。換句説嚟講，如果有集會係線上嘅集會，唔係喺維園呢個空間或者任何街道上高嘅集會。我哋群組與群組之間係冇互動嘅，亦都唔需要互動喺當個地方，因為我哋嘅互動喺線上高，大家明白嗎？係線上高嘅互動。咁所以呢，警方亦都唔好再強詞奪理，利用呢個所謂共同目標嚟到干預當日喺各個公眾地方，包括喺維園上高、維園裏邊悼念嘅人我哋覺得如果連咁啲想去騷擾呢，就更加清楚啦，係全面粗暴咁樣打壓6四悼念。咁呢個就係更加清楚不過啦咁所以我再強調一樣嘢，嗰日嘅集會係一個網上線上嘅集會。我哋呢度支聯會嘅常委所做嘅悼念活動，透過網上即時聯繫香港數以千計萬計嘅小群組喺各個地點，亦都會聯絡全世界各個嘅城市，希望佢哋睇到，然後呢，亦都係將來透過我哋嘅程式，將全世界嘅活動透過網上將佢整合。OK， 呢個就係我哋今年嘅遍地開花，全港遍地開花，全球遍地開花嘅意思。係啦，咁再做好一點咧，全球遍地開花。頭先阿何俊仁講咧，就大家睇到咧，就係 #6431Truth。咁我哋係呼籲咗全球所有嘅城市咧，係大家都可以當晚佢哋自己嘅時間係燃點燭光嘅。咁啱啱今日咧就直情有非洲有個團體已經同我講，佢哋會回應，即係大家大陸嗰啲即係歐美嗰啲國家亦都好多啦，但係非洲都有人話俾我聽，佢會喺非洲燃點燭光嘅。所以我相信咧，呢個係一個全球嘅悼念活動啦。咁就我哋係好有信心，香港市民係會繼續堅持嘅。我哋今年大家一齊係喺大家自己自發嘅地方係去燃點燭光，然後參與我哋一個雲端嘅一個集會，然後最後呢，集會完咗之後，大家可以將大家嘅感想相片可以呢就上載去自己嘅 Twitter、Facebook， 就然後 #6431呢，我哋希望可以統計到全世界嘅情況嘅。咁希望大家一齊響應，多謝大家。唔該，想問翻咧，即係點樣睇今次警方嘅理據啦，同埋其實會唔會上訴啊？就我哋覺得警方今次嘅理據本身係又係借役打壓嘅啫，即係佢又用翻話限聚令作為一個藉口去打壓所有嘅政治訴求嘅集會。咁好明顯佢話有疫情爆發嘅危機。大家諗下啦，而家喺香港宗教聚會 OK， 學又翻，所有商業活動都係恢復翻，餐廳都係1.5米。咁我就唔係好明點解餐廳裏邊可以1.5米，而我哋係講明，支聯會講明嘅，我哋係尊重社交距離嘅。如果任何集會都會維持1.5米，點解我哋維持1.5米去集會就唔得？全香港所有嘅聚集都得。咁我覺得呢個好明顯呢，係一個藉口
去打壓集會嘅。咁我哋係好質疑一樣嘢，係咪即係國安法都未立法，係咪警方係要搞定先呢？係咪借役打壓呢？咁我哋呢就覺得即係警方係完全冇合理理據呢，係去封殺而家我哋嘅集會，亦都係我哋好相信一樣嘢，任何嘅集會其實都唔會係影響個所謂即係爆發疫情嗰啲。咁我諗大家睇下而家公共交通幾咁擠迫。如果公共交通，我哋嗰次都係有同警方講，公共交通咁擠迫，你哋又覺得冇事，咁佢話公共交通唔同，係準許嘅。咁即係變成唔係根據科學，唔係根據疫情咯。學校又唔危險，泳池游水又得，卡拉 OK 又得，乜都得，係集會唔得。咁但係我哋覺得係完全係不合理。咁但係咧，既然警方整咗個禁止集會啦，咁我哋嘅 Plan B 係點樣呢？我哋就會係遍地開花嘅燭光悼念。每個燭光係一個個人嘅行為，係大家自發喺自己選擇嘅地方去參與我哋一個雲端嘅網上嘅集會。咁而即係我相信警方未管到網上啩。咁所以我哋呢個係遍地開花個人係出發嘅一個燭光悼念呢，我哋相信係可以係完全喺全香港嘅九龍新界，大家係可以合法地去進行。而我哋支聯會亦都係會用翻我哋一路話尊重嘅8人嘅小組1.5米嘅距離呢，係入去嚟維園呢度照燃點燭光。我哋唔希望維園嘅燭光係喺今年嗰度6·4 31週年嗰度呢，係斷咗我哋呢一個燭光傳統。但係當然好遺憾，我哋唔可以好似以前咁樣呢，係有一個大規模嘅集會式嘅一個燭光。但係我哋嘅力量一樣咁大嘅，因為我哋分散晒全香港九龍新界遍地開花嘅燭光呢，係一樣同樣嘅控訴力，甚至我哋相信更多人會參與。而我哋都呼籲全球係喺佢哋